邊咧已經畢咗4碗，仲有料喎，湯汁就少過冬瓜肉，哇！呢煲湯夠晒用。哇！即係正所謂禮尚往來就係咁啊！嗱，你探親咁梗係冇能力梳蕉去噶嘛，係嘛？咁你嚟到探嘅，要咁啊傳統啲嘢就做足啲啦，梗係要。因為而家咧呢種嘢，即係傳統嘅嘢，仲反為保留咯。係。廣州啊，保留到。咁啊，夫人咧係識得點樣可以一年四季都令佢呢啲花存活嘅嚇。佢又有本事啊，我啊唔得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。咁啊，臨近端午節咧，特別多活動嘅，咁特別多飯食嘅。今年咧，外父呢邊咧就冇龍船飯食啊。但係咧就龍船龍舟嘅活動咧一樣少唔到。今日外父呢邊咧就有龍船睇啦，龍舟啊。咁啊，附近嗰啲村啦就過嚟探親啊！咁啊，我哋咧而家係差唔多12點11:09，老婆咧就喺嗰邊行緊過嚟。我哋中午喺度食少少嘢，跟住大概1點鐘到咧就翻過去嗰邊，一路掟炮仗，就一路睇龍船龍舟咁噶啦。咁啊呢邊咧就唔係龍船競賽，而係龍船景探親咁嘅。我哋食咗嘢先啦。咧就廣州同佛山嘅交界咁啊，所以咧你係會見到有電雞共享電雞嘅。我哋中午食飯咧就喺面前呢度咯。咁呢個叫合德明熙，其實好耐之前就係食過一次啊。有個親戚娶新抱啊，好似係咁啊。呢度仲好啊，免費停車4小時係啊，呢邊停車好經濟實惠啊。咁至於老婆咧就咧喺正前方過緊嚟，不過未到嘅啫。需要啲時間，呢度仲要謝府壽宴喎。你嚟食中午飯嘅，唔知有冇得飲茶食點心咧？26蚊白玻璃魚格。點心方面咧，今日家嫂蒸肉丸9蚊9，但係只限10點半前使用。咁仲有呢個八寶冬瓜盅，正喎。又或者全天點心。到晏晝2點鐘都係7點8折，咁啊飯市特價任點啫，咩意思咧？就唔使搭配啊，唔使話你要一個特價嘅乜嘢搭落去嗰種咁樣先食得到個正價嘅，又或者食到一個正價嘅先搭到一個特價嘅咯。至於點心方面就有呢個啦，金絲神菠蘿包同埋龜苓膏腸粉啊，有趣啊！薑蓉蒸鯇魚啊，呢個吸引喎！一離開廣州老城區西關嗰啲咧，啲餸菜都係唔同啲嘅，仲有雞中翼19蚊8，蝦餃咁都幾好啊，7點8折喎！諗唔到咧都咁多人喎，係嘛？放假大家人咧多啲啊，咁你話咪全部坐滿也未至於。而家呢個時間咧食飯時間到啦。有啲咩食咧？嗱，有魚生，不過呢啲咧就唔啱我，因為廣西風味魚生啊嚇，98蚊一條嘅喎，又唔貴喎，切到咁靚嘅喎。然之後仲有呢啲啦，呢啲唔啱嘅啦。哇，燒鵝358，咁我哋可能會食隻乳鴿嘅，或者2隻啊。仲有涼瓜牛肉啦，5柳蛋平啊，呢個19蚊8嘅。隻黑叉燒、秋葵啊，呢個喺門口底見啦，有蝦餅啦、豆豉鴨啦，仲勁油鹽蒸黑皮雞松滾，有雞中翼，嗱19蚊8 5隻嘅喎，正啊！豬手48，原來咧佢哋喺上下九都有分店嘅。咁啊，我哋今日係呢間分店咯。人民北又有分店嘅，好多喎。光復路同人民北都有分店。冬瓜盅58，又或者係鮮鮑魚、大燒鵝、酸條頭，好多嘢食㗎。咁啊，雞鵝鴨呢啲肯定會有㗎啦。49蚊呢個係浸雞啊。
又或者係葱油淋雞68咯。乳鴿呢個係原價，第一隻咧就29蚊八，第二隻咧就38蚊㗎啦，叫一隻得啦。鱔煲同埋四季豆正啊！啲小菜特別多，而且價錢都唔算好離譜，好似係呢個咁啊，黃花魚蒸肉餅49蚊啫，甚至乎連咖喱都有添。我哋係落好單啦，哇！超級多嘢食，點解會咁嘅咧？因為咧外公咧就去爬龍舟，咁佢又冇飯食嘅，我哋要準備少少多啲。咁啊咁多嘢食，大家我都唔逐樣數啊！270蚊有找，不過呢個就我已經計埋茶位㗎啦。真係207蚊啊！第一個送上嚟嘅冬瓜盅，佢係已經係燉好咗，哇！燉到幾腍，挖開嗰啲冬瓜肉出嚟，正啊！仲有炸雞翼啦，又送埋嚟啦，呢個吸引啲，好多料喎裏邊，有啲肉粒，有啲薏米，我見到好似係蓮子，好似係。傳統意義上咧，端午期間啊，都係雨水會比較多啦，但係熱頭又未係好濃啊，即係未係好猛太陽可以殺得到菌啊，所以咧到呢啲時候咧，好多時候可能會食嗰啲艾糕啊，甚至乎傳統上會分艾啊咁嘅。咁啊，如果我哋嚟講係要清熱啦，係啊。咁天氣唔熱，你飲得水又可能唔係好多嘅，所以食啲冬瓜就好啦。而家冬瓜又靚。係啊，而家啲冬瓜又開始靚喎。食完冬瓜之後咧，又再食啲炸雞翼，正所謂趕鬼入就趕鬼出，就係咁啦。呢個咧趕鬼入咯，食完個冬瓜就趕鬼出咯。係啊，邊咧已經畢咗4碗，仲有料喎。湯汁就少過冬瓜肉，哇！呢煲湯夠晒肉。正，去俾個特寫大家睇下，係啊，薏米咪去濕咯，係啊，廣州人時常都會好濕噶嘛。咁啊，至於龍船咧、龍舟咧，亦都係好多傳統古仔可以講嘅。咁點解講得出咧？其實通常咧，到呢個時候啊，好多本地嘅社交媒體啊，或者甚至乎電台節目主持人啊，都會講咁，我聽翻唔少翻嚟嘅啫。仲有好多古仔啊，慢慢同大家講。我哋食咗嘢先，就好似先頭所講咧，去到呢時候啊，會熱氣啊，咁熱氣咁咪要冬瓜啦，係咪？啲冬瓜煮得夠時候咧，就會咁，就唔會發白，係咪？仲有點心啊，咁大隻蝦嘅燒賣啦，咁佢有4隻嘅嚇，4粒啊，佢好似蝦大粒到，呢個夠晒飽喎。咁啊再嚟咧就仲有乳鴿咧就先頭都講過啦，咁啊2隻就圍到50幾蚊咯，咁第一隻特價，再嚟仲有呢個蒸呢個小米糕應該係。貴妃糕，即係你如果係唔點乳鴿，你做開就改成特價燒鵝都係30幾啦。點乳鴿特價燒鵝就30幾，係乳鴿好啲，燒鵝成日食，乳鴿好啲，飲湯先。都係百合，呢個我真係睇唔出係咩。仲有啲菜啦，蔬菜花我唔明啦。仲有薏米嘅先頭講過啦。冬菇八寶啊嘛，係咪？仲有呢個啊，紫蘇葉蒸河蝦仔，同埋仲有山坑魚，睇唔睇到？食到先同大家睇啊！至於咧，飲埋碗湯先啊，因為中國人食嘢咧講究搭配嘅，即係你全部都係嗰啲湯水咁寡淡又唔得嘅。咁但係你又全部都係煎炸嘢咧，又唔可以嘅。每日特價點心10蚊，係一籠唔係一粒，大粒到。而家咁咯。係啊。同你1人1半都夠，係嘛？真係誇張。1人1半啦。好巨啊！
仲黐住嘅添。巨型牛肉丸，話比賓呢個唔係乒乓波啊，係網球啊，網球啊大佬，牛肉丸都唔係乒乓波，都好實淨嘅喎。係喎，唔係話削皮皮嗰隻嚟嘅。哇，噏都噏唔入啊！好好食啊，連個都。啊！嘿，終於開到啦！係啊，呢邊有啲馬蹄啊，其實都見到。馬蹄咯，馬蹄豬肉陳皮啊，面頭嗰個係腐皮嚟嘅，香西。試下個牛肉丸先嚇，好熱咁喎，緊實彈牙，個粒肉丸，但係早茶一籠啲就叫個包啊，或者粉麵啊嗰啲咁就夠啦。係啊，30零蚊兩個人嘅喎。係30幾蚊兩個人，叫一個特價，再叫一個正價咁樣咪夠啦。唔係都好多特價㗎，好好貴啫嘛啲特價。好食。唔食嗰個試埋呢個乜大蝦。茶樓啊，死咁打折嘅。哇！嗰日我哋喺和公村啊，哇！真係又係又幾大粒蝦？真係啊！依家行死咁認真啊！碗湯食咗牛肉丸半粒咋，已經飽咗。散菜都要10幾蚊。個蝦就唔係話好 fresh 嗰種嘅，嚇咁係咁，大佬仲俾手剝蝦你咩？不可能嘅。接落嚟試埋呢個炸雞翼，佢係細隻呢種嘅嘛，係咪？佢唔係大雞翼嗰啲肉肥雞翼嚟嘅喎。蒜香味有嘅，但係唔算話濃到咧會食唔到雞肉嘅味。呢種中途啊，你啲人有啲係好鹹嘅。炆魚㗎喎，有條炆魚。好食啊！呢個好食。呢種唔係肉肥雞嘅，佢裏邊就唔算話爆汁出嚟嘅，但係咧換嚟嘅好處咧就係唔會太肥。有啲人咬落去咧爆汁嘅梗係好咧，但係佢裏邊好肥嘅，呢個唔會。但係又唔會話好柴啊，咬唔入啊嗰啲啊。同埋佢醃得唔算好重手，呢度啲味道都可以。係呢個乾蒸。哇！咁多喎，啲人已經飲咗一碗嘅，仲有咁多。咪一人1-2碗咯。係啊，接落嚟試下個乳鴿啦，唔好落手㗎。你有幾多位啊？差唔多手指咁。佢係呢種皮係脆皮嚟嘅。食乳鴿咧要用手先好嘅，好乾身啊乳鴿，唔係嗰種好多油啊爆汁嗰種嘅，就係1個月咁嘅特價喎。哇！你有幾多嚟啊？嗱，你數下，一人咁多咁哇！你平時一餐咁啊食唔完嘅，我大半個。個冬瓜最大最好，真材實料。接落嚟試下呢個。蝦仔呢啲係乾嘅，佢唔係嗰種鮮識跳嗰種嚟嘅嚇。唔算太硬咯，唔算話炸到硬會插到個牙肉嗰種感覺啊。中飯可能係中飯嘅。我哋冇叫飯。
終於嚟到咧一年一度啊最熱鬧嘅時候啊，就係探親啊！探親咧即係隔離村嗰啲啊，咁啊過嚟探下人啦。咁啊呢啲咧大家睇見啊，都係一啲年長嘅叔叔啦。哇，咁狠啊！唉，燒唔着。咁咧佢哋係冇辦法到菜農哦。跟住就條龍咧就裝咗嗰啲乳豬之後咧，就會繼續往前行。啲領導咧就要掹住支旗咁樣嘅咩儀式咧？呢個係靠翻岸咁咯喎。咁其實後邊咧都陸陸續續會有其他隔離村嗰啲兄弟啊過到嚟嘅。呢個係石咩咧？我睇唔到啊！開始打鼓啦。有啲威水嘅龍船咧，有4位掟炮仗㗎。咁平時啲龍船咧就係收埋喺個沖底嗰度嘅咯。係啊，哇！真係墟冚。咁後邊咧就有好多觀眾嘅，有啲就住喺附近嘅租屋嘅人啦嚟揾食嘅。咁啊有啲咧就真係村民嚟嘅。如果村裏啲咧夠力嘅咁啊爬龍船咯，爬咗龍船先至今晚先至有龍船飯食㗎。咁嗱，至於我咧就外來女婿嚟嘅，我啊冇資格落去蛙㗎啦。不過家姐就算叫我去都冇用嘅，因為我呢啲咧蛙兩下頭咁啊唔掂㗎。呢個叫石聯。隔離村冠軍啊！哦，即係佢如果咧喺競賽裏邊攞個冠軍咧，佢就可以揸住呢支旗。今年如果係其他嗰啲去龍船景探親咧，就揸住呢支旗，咁啊威水啦嘛！係啊，嗱，裝乳豬啊，裝翻隻乳豬先。哇！即係正所謂禮尚往來就係咁啊！嗱，你探親咁梗係冇理由拎梳蕉去噶嘛，係嘛？咁你嚟到探要擺翻隻乳豬俾人拎走咁嘅咯。咁啊擺啲燒酒啊，又有啲餅，仲有叫龍船餅啊，都係有嘅。咁啊每度地方嘅習俗都唔同噶啦，但係都係大同小異咯。都係啊，燒豬啊！係燒豬就一定係走唔甩噶啦。酒啊嗰啲咁咯。咁啊好接咗禮啦，咁啊開船走啦。咁啊然之後咧就唔係而家即刻翻去屋企噶噃，就要來來回回巡3巡，最起碼要巡3巡先得嘅。係要等啲水滿先。係，而且咧就有件事情係咁噶，因為咧水咧就唔係人工水閘啊，佢咧就唔會話固定咗時間㗎，咁佢咧就要等水漲先得嘅。咁有啲咧就會有水閘，呢度咪有水閘咯。咁啊陸陸續續咧又有一個兄弟船3隻船啊，3隻船係嘛？咁啊呢度仲好有趣嘅喎，先頭如果睇下啲無人機嘅觀眾咧，上邊咧其實係地鐵線路嚟㗎，係咪好刺激咧？咁如果你坐地鐵經過咧，咁啱時間咧，你可以睇得到下邊爬龍船咯，一路爬就一路燒炮仗哇！咁啊拎住啲燒酒，睇唔睇到？呢個係國村啊，係嘛？呢個國村好近嘅，就喺隔離嘅。係啊，有封利是先，要嗰啲禮一定要做足嘅，人哋嚟探你係嘛？咁啊，然之後咧就裝個燒豬上船。哇！好大隻燒豬，我先頭睇相睇到有5隻定4隻嘅，我唔記得啦。咁啊燒酒啦，梗係要有噶啦。
好啊，今年就發大財啦！同埋咧，嗰個船係八卦圖案㗎，即係嗰個獎啊！我個獎係鳥啊！哦，即係呢個係啊！係啊，嗰啲人唔識話日本國旗有冇搞錯？唉，唔係佢話係韓國國旗都係合理啲啊，有冇人話係日本國旗啊？有咩可能啊？咁啊，哇走啦！咁啊，船上邊咧都擺住好多祭品，咩神台啊，或者鑼鼓啊咁嘅咯。呢啲叫龍船景，係啦，唔係就唔係競賽。咁然之後咧，已經係燒豬嗰啲咧就會歪喺前邊先，等住大家都攞齊燒豬啦，做好禮啦，咁啊開始就探親咯喎。即係等於你去到人哋屋企過年咁，你有冇人去送完禮就走㗎？係嘛？梗係坐低傾下偈，摸下呢樣摸下嗰樣，傾下好唔好啊？啲小朋友玩啊，其實就係咁上下意思嘅。咁啊，傳統啲嘢就做足啲啦，梗係要。因為而家咧呢種嘢，即係傳統嘅嘢，仲反為保留咯。係。廣州啊。保留到。你諗下賣廣告啊，賣到去紐約嗰啲。唔係紐約都有廣州嘅廣告。係啊，廣州大灣區嗰個叫乜鬼啊？龍船。呢個係新基村，咁啊有啲後生有啲長者嘅。但係競賽就唔係啦。競賽又唔係，全部後生，有啲仲會喺外邊請啲高手翻嚟幫手。體育學院啊，到時廣州嗰個龍舟咩啊？直頭有啲係國家隊啊！國家隊啊，即係過2日啦。係啊！哇！咁啊一路行一路掟炮仗咯。咁啊其實咧呢度咧已經唔算炮仗多㗎啦。車飛最誇張啊！見船啊唔見人，見炮仗唔見人。全部都係煙霧瀰漫啊！煙霧瀰漫啊！嚇傻你啊！真係。哇！其實燒下炮仗咧都係有好處嘅，殺菌啊嘛，空氣殺菌啊，係老祖宗嘅嘢咧，佢總會有道理㗎，冇道理因為淘汰咗㗎啦。燒炮仗呢啲咧，咁你唔好掟落去頭頂啊，其實係有道理殺菌㗎嘛。咁至於佢哋喺度討論緊啲乜嘢咧？隻乳豬裝咗啦，咁啊嗱啲長者啊就散去啦。燒大炮仗。燒大炮仗添啦。係啊。係喎，嗱，哇，燒大炮仗。哇！大家喺海外幾耐未聽過炮仗聲？咁而家聽下都得嘅。真勁！廣東嘅文女啊，賣廣告啊，賣到去外國啦，就係咁樣。即係如果你哋即係華僑嗰啲啊，你如果想睇龍船就端午前後。喺面前啊，前邊嗰度咧，嗰啲咪3條船嘅。哇！咩聲啊？勁！講翻呢度，前邊咧咪有3條船喺度等緊嘅，佢哋領咗乳豬噶啦。咁啊船咧喺呢啲位，龍船啊、龍舟咧喺呢啲位係冇理由掉頭嘅，只有前後嘅。同埋呢個衝咧就唔適合競賽嘅。最好睇係疊教啊！最好睇疊教嗰個比賽。嗰個漂魚啊！嗰條衝嗰啲魚啊，我懷疑一到呢個季啊，真係暈低啊！哇！又嚟啦！咁佢哋依家咧就要，仲有支旗添喎，領到支旗啦。送走啊嘛要。又要送翻啲。咁咧，領完燒豬到依家咧，哎呀，就開始遊龍啦。即係點咧？就喺度摁啦，喺度摁，起碼3巡。唔係啊，起碼要來來回回3次先得㗎。呢啲咪傳統啦。
到端午節咧，最緊要咧就摸下啲洗下啲龍舟水啊，咁樣咧先至發達。哇！睇住啊！嗱，我外父大人啊，司徒咪佢點炮仗嘅咯。咁啊，龍船去到嗰度咧，應該係未走嘅，佢會來來回回巡多幾次，咁啊同啲兄弟玩下放下炮仗啊咁嘅。咁喺岸上附近嘅村民咧，你要小心啊！佢即係啲炮仗會掟上嚟噶。不過咧呢幾日啊天氣啊唔係太好，落咗好多雨。好在嚟到今日咧就停咗雨咯。好靚啊！呢個畫。佢哋咧就唔似上次我去到順德啊嗰啲咧，就後生啊貪玩啲嘅，一路咧喺度等緊出蛙龍船出去嘅時候咧，就喺度玩水，潑到成身濕晒。佢哋呢邊咧就唔會嘅。好嗱，轉身啦，係咪？轉身啦，咁啊條船咧又向另外一個方向蛙過去咯喎。哦，原來國村係第4個。可以揸住支旗去探親，即係好似咧小朋友讀書咧，今年我考到全班第4嘅。咁你去到阿姑婆屋企嘅時候，去農曆新年拜年，梗係攞埋個成績單去㗎嘛，係咪先？嗱，姑婆我攞第4咁啊，姑婆就話：哎呀，阿明仔你咁叻啊！大概就係咁嘅意思咯。哇，煙霧瀰漫。啲傳統嘅嘢要保留嘅，真係。咁咧而家儀式啊已經接近尾聲啦，咁咧大家睇唔睇到後邊仲有串大炮仗，咁燒埋之後咧，今日嘅儀式咧就到此為止，又來年再熱鬧過啦。不過咧而家咧就唔同以前啊，通訊工具冇咁發達要去隔離村可能要好耐啫嘛，咁咧一年可能真係幾多喎，但係而家唔同啦，早午晚一日3次都得㗎。咁啊，循第2巡啊，再巡下先。好似有少少鬥快咁啊，兩條船都幾多人。哇！啱啱燒完個炮仗，真勁。係今日算少雨，其實琴日仲落緊雨㗎。悲誇張啊！係啊，嗰啲拍嗰啲同行成身濕晒喎，哇！ 200隻龍船啊，大車。係大車俾嗰200個龍船，
咁啊呢度咧就係地鐵同埋龍船一齊睇咯，係啊，奇景嚟㗎。格勒面前呢個情景係咩啊？執電雞啦！因為咧大灣區亞運會就到啦，咁咧好多地鐵站門口電動自行車都係違法嘅，即係冇上牌啊，諸如此類啦。以前停晒喺啲路邊，警察先生就喺度，一見到有違法嘅就違法佢係指個牌唔得啦，冇上牌啦，牌啊，諸如此類，一睇就知佢有改裝啊嗰啲咧。反正就唔俾喺啲地鐵站門口停啦，而家。係啊，有啲改裝到仲快過架特斯拉，你知唔知啊？離譜㗎！黐線嘅特斯拉都係170嘅啫嘛，而且已經係違法咗㗎啦，170。嗰度180咯，聽講有啲係咪好笑嘅？趁住亞運會呢個良機，咁咧警察先生咧就將地鐵站周邊嗰啲唔合法嘅，第一即係嗰啲個牌啊冇上牌啦，又或者係改裝㗎啦，亂停亂放㗎啦，搬走咗佢，就係咁啦。好啊，依家咧我哋就去花市買花，前邊咧就係一直行，就係滘口客運站同埋地鐵站啊。咁啊鏡頭嘅左前方呢個樓盤咧，新世界係嘛？係咪新世界啊？地同一。哦，就喺呢度啦，未起好就起好啦已經。呢度咧就客運站啊，而家樓下都係嘅，真係冇以前咁多車。咁啊，而家最興旺咧就係地鐵站咯，5號線總站呢度其中一個。好多客運站㗎啦。咁啊，如果要去行花市咧，就咧嚟一出嚟就唔好落去都得，但係咧就冇行上邊呢度人行通道。嗱，阿姨都買咗啦，係咪？哇！買蘭花，我哋有一次咧咪去順德嗰個叫咩村話？陳村買嗰個唔得。嗰啲花有病嘅。係啊，咁你粗心唔聚財啊嘛，見到啲花唔靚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咧就買過，再重新買過，呢度就唔會買唔到唔得㗎啦，咧就叫做滘口地鐵站。個大站嚟嘅，好多巴士迷都要嚟呢度影相嘅喎。五顏六色嗰啲公交車。佢哋講得出啲型號喎，我梗係講唔出啦。每部巴士咩型號？好勁㗎！我睇下啲巴士迷最咩啊？反正就係嗰隻七口版，就係廣州。因為我哋又嚟到花卉市場嘅入口啦，咁啊係到農曆新年前會熱鬧啲嘅，但係其實平時都係有人嚟購物㗎。咁你買咗花，廣州啲花店去邊度攞貨啫？其實就喺呢度嘅啫。至於隔離呢度仲有新世界嘅一個樓盤，新起啊！係新起。好似話呢個係平啲嘅。2萬幾蚊啊！好似話2萬幾咋，而家新樓喎。哎呦！哇，其實都可以啊！佢底下又有超市隔離哎呦，係咯，2萬幾蚊，即係我算夠你3萬啦。對面嘅比較成熟嘅亦都係新世界嘅樓盤咯。九里香，好香喎真係。咩叫九里咧？夜晚好似傍晚仲香，仲有蜜蜂添。滘口站。係行過嚟。係啦，行過嚟。又咩花都有㗎啦。茄瓜都有。茄瓜都有，喺屋企種茄瓜食，俾啲雀會擔咗去㗎。金絲赤蘭啊，5蚊嘅喎，個名咁好聽嘅。又賣花泥嘅咯，種花嗰啲泥啊，石春啊，花盆啊，一條龍服務。最緊要你屋企嗰個花園夠大就得㗎啦。咩品種都有。百香果嚟嘅喎。呢個係百香果。鴨腳木啊。鴨腳木係咩嚟㗎？咁樣㗎。即係咩？成日飲檸檬茶，咪咩鴨腳木嘅？係咪㗎？梗唔係啦。鴨屎香嘅啫。嗰個唔同。鴨腳木可能唔得嘅。唔同，根本都唔關事。嗰個鴨。仲有一棵樹咁嘅，呢個桂花好香，企喺隔離。有高手養嘅蘭花，1年4季都有嘅。我哋係咪想買呢啲啊？5蚊啊！5蚊嘅。哇！有隻蝴蝶蘭啊！哇！後邊藍色都有喎，種到真細嘅。嗱，呢啲係藍色㗎。哎呦！又或者呢邊呢啲咧，我係講唔出叫咩名啊，唔好問我，我淨係知道蘭花咯。這個13蚊一槍。13蚊係一槍。仲有呢種叫咩蘭啊？麥蘭。我隨口講嘅啫，唔知啊。呢啲網紅嘅空氣鳳梨喎，有個罌咁入住喎。
哦，一隻30， 30一隻叫什麼？這叫什麼？香水蓮君，香水。哦，甚至乎仲有無花果賣啦。有果㗎啦，無花係果。啊，無花果紅心佢寫住，你可以買咗翻去就食得㗎啦。隔離仲有提子添，成棵提子喎，你睇。睇落好似假咁嘅，就其實唔係你屋企有咁大，不過都唔使好大。其實唔使好大，放喺地下都種得到。係。都幾過癮。啊，屋企夠大咪好咯。有時候咧嚟行下呢啲花卉市場咧，咁你個人都唔同啲。係個人都舒服啲，同埋做嘢積極啲咯。係啊，即係有生活感啲啊。係咁啊，間屋大你先擺得落噶嘛。細都有細擺嘅。係細有細擺。一齊唔知得唔得？得唔得啊？蟹爪蘭後邊有菊花，菊花就冇啦。蟹爪蘭，即係佢嗰個咧，好似生喺一個嗰啲叫咩啊？尖刺嗰啲植物嘅上邊嘅。呢個梗係貴啦，呢啲10蚊嘅。佢唔係全部成盤啊，下邊睇唔睇到一棵？咁如果你屋企淨係3棵咩都夠啦，4棵啦買夠，又或者配搭下唔同嘅顏色咯。咁啊，夫人咧係識得點樣可以1年4季都令佢呢啲花存活嘅嚇。佢有本事啊，我啊唔得嘅。一淋水淋得太多咧，要控制淋水嗰個數量嘅。我哋係揀咗呢個深色嘅10蚊，係啊。揀啲未開嘅嘛。要揀啲未開，哦。有得睇下嘛。哦。仲有啲咁嘅講究。其實咧，先頭睇龍船嗰啲咧附近啊，都係賣花㗎。咁啊，佢哋又唔係真親自落場賣嘅，可能都係啲業主啊咁嘅咯，或者係租屋俾賣花嗰啲人咁嘅咯。因為各村都有㗎嘛。我哋係揀咗啲3盤，原來係咁嘅。老闆攞個袋咁樣入住，然之後咧就釘住佢咯，咁就唔會喺路上，又或者地鐵站嘅時候咧，你俾人刮咗一朵，佢唔抵啊嘛。勁啊！靚女執咗個咁靚喎，幾隻顏色都有，幾靚喎！太好啦！呢隻色少啊。佢因為開淡紫啊嘛，我就襯低個一盤就係。超靚超靚！哇！咁多，哇！成個花園都得啦。成個花園好大嘅。200方啊！哦，怪唔得啦。勁勁勁！乜都放得落，垃圾都可以放得落。勁勁勁！有啲果樹好啊。超正啊！同阿靚女交流下，咁咧呢啲咪退休生活咯。成日有觀眾話：退休生活淨係飲食同埋買餸，梗唔係啦。譬如話嚟買完喺個花園度種花，哇！呢啲生活幾好啊！咩啊？上次陳村嗰度唔得，呢啲係專門係市場市集嗰啲啊。哦，市集，即係嗰個市場，唔係花卉市場，係陳村市場。陳村花卉市場梗係得啦。梗係得啦，係。但係佢市場可能有啲係比較差嗰啲攞翻出嚟擺街。繡球花10蚊2盤啊！繡球花。邊度君子蘭？朱頂紅。哦。呢隻君子蘭咯，佢好多款噶嘛。嗯。佢有白有紅噶嘛。甚至乎連紫檀都有。老婆話幾時可以生成一棵樹？又需要好長時間，咁大棵喎。呢啲係叫咩品種？哦，提子我都識，好似假嘅咁啊，真嘅。你放喺屋企啊，即係擺幾日啦？你擺得頭幾個月，大佬情緒價值都未止5蚊啊！嗯，真係。我哋買呢個。係啊，唔得啊，燶鬼晒啊，有蟲應，我翻去要搞啊佢先得。嗯，貓味喺度啊！啲後生好中意養呢啲古怪嘢。貓味咁啊，好似。奇離古怪。啊，如果屋企有養貓咁，佢睇見呢啲。唔係啊，我睇過有啲人啊發出嚟啊。
啲人話你啲植物咁特別嘅，佢有花㗎啦，哦，係喎，有花㗎因為喎。唔使淋水啊嘛，同埋有個性啊嘛。嗯，嗰啲後生仔啊，最中意養呢種咁嘅古怪嘅。哇，裏邊仲多，亦都係10蚊。你慢慢揀可以。嗯，全部都係，佢呢種唔知咩，嗱紫蘇5至於下邊就係紫蘇咯。關槍。又有觀賞㗎啦，又要食用㗎啦，即係用㗎啦。譬如嗰個臭草咁，臭草嚟做咩咧？就梗係煲綠豆沙啦。呢個檸檬添，已經有果喎，番茄都有啊。嗱，嗰個靚女真係懂得生活啊！嗱，慢慢睇，慢慢揀，咁咪飲下茶。飲完茶就過嚟呢邊行下，咁幾開心嘅。至於我哋啊買埋呢盤佢，呢盤就再骨子啲咯。嗯，啊，咁啊呢度咧免費停車4個鐘，啊休息噶嘛要，架車停咗喺度，我哋買完花。我呢度仲有個巴士站，呢個巴士站係可以坐到翻去廣惠路嘅。唔好問我點解，因為以前成日坐嘅。嗰陣冇揸車嚟嘅時候咧，就係坐巴士去到中山八，再轉車翻屋企嘅，好清楚。啲戰利品而家要擺好佢，咪揸車翻去。唔係坐地鐵都好方便。係，其實坐地鐵都方便。其實地鐵仲方便，唔使行多人攞翻部車，麻煩到死。嗯。你又為咗慳嗰啲停車費，因為你喺嗰度又再俾5蚊停車費1個鐘咁。嗯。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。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 啊！坐地鐵下集見，拜拜。嚇，咁你去坐地鐵啦，係佢去坐地鐵啦，拜拜。端午啦，聽日係正式端午啊！放假所以放假啦超級多人。啊，你有電雞攞上嚟。